堅樂中學有今日嘅成就同埋發展，有我哋獨特嘅文化同埋精神，既係上主嘅恩典，亦都係前人努力嘅成果。今日我要特別感謝有眾多前任嘅老師返嚟同現任嘅老師一同獻詩，多謝每一位嘅恩師。我哋各自都有獨特嘅生命經歷，卻係蒙上主嘅引領，匯聚喺堅樂中學，擁抱同一個嘅使命。55年啦，不少老師已經榮休，亦都有些已經返天父懷中。敬愛嘅良師，多謝你哋嘅愛，多謝你哋付出嘅心血，求主親自報答你哋，並且繼續使用你哋。每一個年代都有唔同嘅挑戰，但係因着前人有生命嘅見證同埋榜樣，就好似路標一樣。今日我哋仍然喺教育崗位嘅，我哋知道點樣做，我哋必定會恭謹嘅成全使命。未來仍然係充滿希望嘅。從司教士嘅年代到現在，願意我哋一同興起，興起為耶穌。呢首歌係 Stand Up for Jesus。我邀請各位來賓、各位同學，我哋一齊起立，我哋同唱第3節。將榮耀歸俾在天上嘅父，我哋一同努力嘅。多謝大家，請坐。